你探下入邊幾多度？幾多度115咋，起碼要去到165。你唔好喐。唔得啊！唔得，係再差好遠啊 ，not even close。咁我翻下身之後再加時間，已經有150幾嘅。有啲靠外邊啲啊嘛，但係只要一有呢130，咁全部都已經超過100度啦。呢個係 F 啊，你要165 F 啊。